晨光大學早晨，各位聽眾，今日朝頭早喺我哋晨光大學入邊，咁啊電話旁邊亦都邀請到呢，就係註冊中醫師陳沛詩醫師嘅。早晨 Terry，早晨啊小白。咁啊我最近都有一個好大迷思啦，咁啊話說啊同啲朋友傾開偈嘅時候呢，咁啊因為有啲就話人大咗啦，咩事呢？踎低起身見頭暈啊，靜嘅地方有耳鳴啊咁樣，咁我哋就喺度討論嘅時候呢，踎低起身見頭暈啊，咁啊照道理我哋嘅學識就應該話俾我哋知道同啲血有關嘅。咁有啲就話到咧，你係咪貧血啊？佢話唔係，我唔係貧血。咁你一定係虛啦咁樣。咁啊又係咪虛咧？又係咪貧血？大家就開始咧有一個迷思喺度。咁我突然間諗翻起嘅時候咧，嗱西醫有西醫嘅講法啦，中醫咧都有中醫嘅學説嘅。咁到底血虛方面同呢個貧血係一樣嘢嚟啊，定還是係兩樣嘢嚟嘅咧 Terry？嗱，咁我哋就要知道咩叫貧血先。咁貧血呢個咧係西醫嘅病名嚟嘅。咁佢有定義嘅喎。咁咧佢哋就係抽血啦，喺血入邊咧咁啊 check 下你嗰個嘅血色素啊，同埋呢一個血細胞，咁啊睇下夠唔夠啦。咁如果唔夠嘅，唔夠一個份量嘅，咁我哋就話佢係貧血咯。呢一個就係西醫嘅定義嚟嘅。咁但係病人咧嗱，常見啊，梗係會有哎呀我頭暈啊，頭先你講嗰啲咧，踎低起身見頭暈啊嗰啲嘢啦。咁但係亦都咧，其實喺臨床上咧，有啲病人可能未必覺得好明顯有不適㗎。雖然佢驗出嚟嗰個血色素好低啦，即係可能一驗完之後咧，醫生就話喂，你立即入急症室啦咁樣。咁但係有啲病人可能未必好明顯有呢啲嘅症狀嘅。咁而咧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，嗱聽落去貧血咪即係血虛咯咁樣，係咪？係啊。其實又未必一樣喎。即係真係兩樣嘢嚟㗎。係啦，因為佢未必完全一樣嘅。咁當然都好近嘅，即係都幾近，因為血虛咧，我哋講個虛嘅字咧，係講咧血嘅功能咧唔夠咁解，唔夠血嘅功能。咁咩意思咧？咁就嚟自於兩樣嘢啦。一就係你真係唔夠血，就好似嚟自貧血咁樣咯。你貧血咁自然血發揮唔到佢嘅功效啦。咁而另一樣嘢咧就係，咦你夠血喎，但係啲血唔 work 喎。哦，即係你夠血。嗱，我意思係咁講，就你有銀包，不過銀包入邊冇錢，因為佢唔 function 啊，即係佢懶咗或者咁樣，係啦。咁佢唔 function 喎，咁所以咧，只要佢發揮唔到功效嘅話咧，我哋咧就叫做血虛啦。咁而咧喺中醫嘅角度咧，咁你都聽到頭先講啦，係咪哇？係咪好虛啊？係咪氣好唔夠啊？呢啲成日都即係中醫成日講脾虛啊，係咪氣虛啊？咁其實咧，我哋主要分兩樣嘢嘅。氣虛咧就係氣嘅作用咧，就係一啲溫暖你啊，你個人好暖啦，令到你有有動力做嘢啦，呢就叫做氣啦。咁而血咧，主要就係一個滋潤嘅作用嘅。例如咧，你皮膚好乾燥咧，我哋都可以啲血唔夠喎，我哋叫血虛啦。譬如頭先講皮膚乾燥同血都有關嘅，原來我真係冇諗過呢個。喺中醫角度就係咁樣睇嘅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喺貧血咧好嚴重嘅病人嚟講咧，都會皮膚好乾燥㗎。其實都，所以咧，我哋喺因為定義上唔一樣啊，所以我哋嗰個臨床嘅表現咧未必完全一樣，係啦。咁但係部分嗰個症狀係相近嘅。係所以咧，我就咁聽嘅時候，即刻諗翻你我個 case，有個朋友，譬如我自己有陣時踎低起身見頭暈嘅。咁又有機會係貧血，因為我個血唔夠，但係又有機會我啲血夠，不過啲血入邊咧就冇嘢送俾冇，係啦，即係維持唔到我咁樣，咁都有機會令到我呢一個症狀係唔係咧？嗱，踎低起身見頭暈咧，咁除咗咧頭先講嗰個氣虛血虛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一啲嘅阻塞嘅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咁我哋啲血咧由腳去到個頭咧，即係其實佢條路好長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譬如話我哋成日食生冷凍嘢啊，咁又或者咧我哋個脾胃好虛弱咧，其實好容易有痰濕嘅。咁喺一個經絡裏邊咧有啲痰濕阻滯。嗱，我講呢個痰濕咧就唔係等於你血管閉塞啊，千祈唔好將佢聯成一齊嚇。咁樣呢個氣即係嗰個氣血行嘅通道咧唔暢通嘅時候咧，咁你一踎低一起身嗰下，咁啲血上唔到嚟，所以你咪又會出現呢一個頭暈咯。咁所以都有呢個情況㗎。係，所以真係有好多嘅問題存在啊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話血虛同埋貧血，即係兩個嗰個原因，我哋大概都了解到啦。咁佢哋會唔會分別咧就會引致唔同嘅病嘅咧？咁其實都相近嘅。嗱，譬如話咧，如果我特別講啦，嗱呢個貧血嘅話，大家都可以了解到啦，即係喺血嘅不足嘅話，當然啲人可能呼吸好困難啦。頭先講到咧，有頭暈啊，皮膚好乾燥啊呢一啲啦。咁而咧喺中醫角度咧，如呢度咧，因為
西醫所講嘅貧血咧，其實包含咗咧喺中醫角度嚟講有氣同埋血嘅功用啊。咁所以譬如話，哎呀我呼吸好唔暢順啊，哎呀唔係好夠氣啊咁樣，呢一個咧就係氣虛嘅表現，特別係脾胃虛弱嘅。咁喺我嘅臨床嘅角度咧，即係個經驗嚟講咧，如果貧血嘅話嘅病人，我通常咧都係處理呢個脾胃嘅問題多啲嘅。咁而血咧係啦，血咧譬如話頭先講啦，皮膚好乾啊，又或者咧，哎呀我眼好乾口澀啦。譬如我哋亦都可以喺邊度睇到咧？最簡單嘅方法咧，其實西醫都用呢個方法嘅，大家可以反一反咧嗰個下臉啦，好似扮鬼臉咁樣咧。你反嚟睇得到咧，嗰個眼嗰度咧，其實係眼簾個位置會好白嘅。如果血好唔夠，係啦，呢個就好簡單喺臨床上面咧去睇到咧，一個病人咧個血夠唔夠嘅，因為下下都驗血。嚟唔切啦，即係有時喺臨床上我哋做嘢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望一望你血夠唔夠，即係睇下夠唔夠血先，咁就睇一睇個眼簾嗰個血嘅狀態咁樣咯。哦，哇！俾人反我都驚驚地喎。通常嗱，我哋咧喺臨床上咧都會同病人講嗱，你向上望，咁我反一反下面睇一睇佢個即係眼簾嗰個位置啦，睇下血嘅情況咁樣嘅，會同佢講聲嘅，唔好突然間上嚟整佢隻眼嘅，即係做個鬼臉咁啊，即刻可以。不過呢個就即係一個好快脆嘅方法啦。咁其他我身體嘅仲會唔會都可以留意得到？我到底係血虛啊，定係貧血？譬如咩手腳冰凍啊，呢啲又可唔可以睇得到嘅咧？手腳冰凍咧，嗱，亦都係咧呢個咧，因為頭先講啦，同溫暖有關、溫煦有關嘅話咧，呢個同氣關係大啲啦。咁所以亦都可以導致咩咧？嗱，血唔夠，亦都可以，即係我講中醫啦，中醫角度嚟講，血唔夠你可以手腳冰冷，因為你唔夠血啊嘛，自然你唔夠暖啊。但係另一樣嘢就係，咦，你個血嘅量咧冇少到，但係你唔夠氣，即係唔夠溫暖，所以手腳都會凍啦。咁所以喺臨床上我哋就要中醫角度就要分啦。哇，其實就咁聽我都覺得係幾難分嘅。即係一般人你淨係譬如摸手腳啊，咁我都未必會知道咧，到底佢係氣血方面唔夠氣啊，血虛啊，定還是係貧血啦。咁但係佢會唔會兩者分別會引致啲乜嘢比較上嚴重嘅症狀，又會唔會㗎？其實的確係好難分嘅，而且兩個都係因為氣同血可以互相去變化嘅。咁通常我會點處理咧？咁我搞佢咧大腦啦，就係脾胃啦。因為咧個脾胃咧就負責咧就製造呢個氣血嘅，即係食物落到去脾胃之後就會做氣血啦。咁所以個脾胃好嘅話，自然氣同血都會夠。咁所以我有陣時咧喺臨床上，尤其是咧即係可能氣血有啲不足嘅時候咧，佢未必太明顯。我氣唔夠啊，定係血唔夠嘅。所以咧去搞個脾胃就最好啦。如果好似譬如我捐血咁樣。捐血我有睇過咧，就係紅十字會佢打開嘅時候，我成日都見到有個我都覺得幾犀利，木耳啊補血噶嘛，我成日睇到佢哋話，我又食翻多啲嘢，又話即係中醫角度嚟講，豬紅啊、鴨血啊呢啲食得多，咁我又補血，咁又幫唔幫到手嘅咧？嗱，理論上都係可以嘅，咁而咧嗰個木耳咧，其實佢最主要係活血化瘀啊，所以咧係產後婦人咧會常即係喺食物裡面咧，即係會常常加嘅咧，就係呢個木耳啦。佢就唔係 exactly 補血嘅，但係你活血化瘀即係將啲唔好嘅嘢咧推走咗佢，因為生產之後嘛，生產之後有啲舊嘅血噶嘛，咁所以呢啲 pass 咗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容易有好嘅血嚟到啦。咁所以木耳有呢個作用嘅。係，咁如果你話即係養生方面啦，即係我啲血咧，唔好理佢到底係虛啊，定還是係貧血啦，我淨係覺得我成日都係有呢一方面嘅問題嘅話，有啲咩我哋經常都要做同唔好做啦。捱夜我知道，我估捱夜一定唔好，生冷凍嘢一定唔好，啱唔啱先？呢個就絕對係㗎啦，因為你瞓覺瞓唔夠嘅話咧，你第二日都會覺得哎呀眼乾眼澀個人好乾涸啊咁樣㗎嘛。係啊，咁所以一定係傷氣血㗎啦。咁生冷凍嘢咧，佢未直接傷氣血，但係傷咗個脾胃咯。咁所以係啊，咁所以你個脾胃久而久之咧弱嘅話，佢就做唔夠氣血㗎啦。咁我應該點樣固本培元好咧？平時嗱，咁平時有啲咩好咧？咁當然咧食正餐啦，即係正餐啦，係啦，多米飯啦。係啦，蒸氣飯係啦，嗱我話可以食啫，當然唔係叫你食10碗8碗啦，係飯係好好嘅，尤其是咧，每當我自己覺得咧，哎呀好似作病咧，我就一定揀食飯噶啦，咁樣係啦，咁盡快係養到個脾胃同埋吸收到個能量嘅，咁呢一個就係食飯啦，咁咧薑茶啦，薑茶都好好啦，因為咧方便啊嘛，而家都好容易即係有啲即沖嘅薑茶啦，比較方便啦。係啊，咁亦都可以女士啦，或者大家都聽過嘅啦，紅棗啦、紅棗薑啊，呢啲都係好好嘅。
咁樣。咁呢一啲咧就或者仲有女士啦，譬如嚟月經嘅時候啦，你會發現啦，有啲女士可能個肚仔會比較凍嘅，咁要熱敷下肚仔啦，即係總之令到成個身咧係會溫暖嘅，個脾胃先有一個好嘅環境去運作咯。係咁啊，想啲自己血好嘅話咧，咁啊可以即係參考下 Terry 嘅意見，養下個脾胃。咁啊至於養脾胃方面咧，除咗食療之外啦，針灸咁啊需唔需要嘅咧？都係好㗎，因為咧其實無論咧我哋係中藥啦，即係內服嘅中藥好啦，或者係針灸啦呢一啲嘅方法咧，其實個原則都一樣嘅。即係譬如脾胃虛弱嘅，我哋就係呢一個補脾胃啊咁樣。咁而咧加埋針灸只係雙管齊下嘅啫。明白。咁當然除咗個治療之外咧，大家都即係而家個秋高氣爽啊，即係最好咧就係行山啊、曬下太陽啦。呢一個咧就係最天然咧攞到陽氣嘅方法嚟嘅。係喎，哎呀，我真係忘記咗曬太陽喎，但係又唔好亂咁暴曬係嘛？暴曬又唔得啦。暴曬當然唔 OK 啦，不過而家個天氣似乎都難，即係秋天咧就比較難曬傷㗎啦。盛夏嗰時先容易曬傷。又話下個星期可能氣温又跌一跌啊咁樣啦，咁所以啱嘅，即係唔好成日話怕曬啊，搽得太多嗰啲防曬，有陣時都應該吸收下陽光，咁啊補下氣、補下血咁樣先得嘅。好啦，咁啊同阿 Terry 講住咁多先啦，唔該晒你 Terry，拜拜。拜拜。